Hello A Circle Magazine 嘅讀者大家好，我係 Nancy。我最鍾意冬天嘅 I Tried 嘅，本身呢隻歌嘅花語係山茶花嘅花語啦。咁呢隻歌係我同咗我哋嘅填詞人講咗好耐，我真係好想用呢隻花，咁佢終於都肯用呢隻花，咁我哋先有咗而家呢隻歌咯。咁可能話呢隻歌無論係拍 MV 啊，又或者佢嘅編曲啊，又或者佢嘅本身嘅 melody， 我都係超級鍾意，所以即最後完成係有一隻咁樣嘅作品，我自己好滿意之餘，我都覺得哇，好似真係透過呢隻歌，我去試咗好多嘢，我去慢慢去摸索我究竟自己鍾意啲咩咯。所以我覺得冬天呢一隻歌佢承載住嘅一啲 memories 又或者嗰個經歷係唔似 MV 咁 sad 嘅，即係 for 我自己嚟講都開心嘅。咁但係你自己平時都係最鍾意過冬天㗎嘛？都鍾意冬天嘅，因為冬天好似唔會好似夏天咁樣曬一下太陽咧就謝咗咯，即係 at least 係有多啲朝氣，雖然好凍。點發生嘅咧？好似係我記得啦。係佢哋本身要嚟香港，叫邊佢哋要嚟香港做 promotion， 咁跟住我哋就好想同佢哋合作啦，咁佢哋都好似都幾有興趣咁樣啦，咁跟住我哋就睇緊有啲咩可以合作，本身就想就話係香港呢邊拍一個 MV 咁樣嘅，咁但係好似又唔知拍咩。咁因為秋天嘅呢隻歌 Cardigan 其實係講緊黃葉喺度飄啊嘛，咁其實香港冇黃葉，咁我哋就專登就揀咗首爾啦，因為佢 suppose 如果係啱時間嘅話，佢係黃葉係好靚，即係全地都係咁樣啦，即係同教編講就咁不如我哋去韓國揾你啦，咁佢又真係好時間夾到，咁但係點知我哋去到韓國嗰陣時冇黃葉咯，即係但係。好彩呢件事都係發生咗嘅，教邊個人就係非常之 nice 啊，我覺得佢係有少少伊人嘅感覺啊，即係佢都算係外向嘅，因為佢會同我分享好多佢中意嘅嘢啊，又或者佢中意食嘅嘢啊，即係佢對食物嘅嗰個熱誠可能同我差唔多，我覺得好開心。因為佢會真係好雀躍咁樣同我介紹，佢覺得邊間嘅年糕最好食咁樣，跟住喺邊度 shopping 最好咁樣，跟住之後我哋就再同 Olivia Marsh 合作啦。咁 Olivia Marsh 就係我自己本身都好中意佢嘅歌啦，雖然佢啱啱先出道冇耐，咁我就好中意佢嘅歌 Strategy。我哋係好似係咪膽粗粗問佢就係有冇興趣真係合唱，佢又真係 OK 喎。咁 OK 咗之後，咁我哋合作嘅呢隻歌呢叫 Blue Roses， 咁呢隻歌呢，我個 part 呢就係喺香港同 Kiri 錄嘅，咁佢個 part 呢就係喺韓國佢哋嗰邊錄嘅，咁我同佢嘅見面第一次都係佢嚟香港嘅 fans meet 上面，佢就反而即係比較偏向好 introvert 咯，即係同我差唔多，即係兩個我哋見到都係死啦講咩，即係都 feel 到兩個都好緊張，唔知講咩，好似又想講，但係又卡住喺個嘴度講唔出，又覺得好似有啲尷尬，跟住又諗住要唔要翻屋企再講呢？咁太好啦，因為我同佢都係有嗰種就係我哋不如翻屋企 message 即係好似對自己同埋佢都係舒服啲。其實佢兩個俾我嘅impression 同埋真係嘅感受又唔一樣咯，即係可能我會覺得叫邊係反而係內向啲嘅，跟住 Olivia Marsh 係稍為外向啲嘅，係因為佢嘅 MV 都係好 expressive 啊，跟住係比較熱情啲，咁我就以為佢個人都係咁樣，咁但係點知真係見到之後就發覺原來係同我諗嘅係調轉咯，佢哋兩個我隻狗狗啦，可唔可以？佢好似暫時喺我人生入邊係最得意嘅嗰個存在咯。同佢玩，我覺得好開心，好似成日喺度挑戰佢，但係佢又要忍受咁。即係我琴日問佢，你覺得如果我哋再養多隻狗狗嘅話，你想佢係咩品種啊？咁我就俾佢揀啦，呢邊定係嗰邊？但係佢唔答我，即係已經覺得好煩啊。跟住佢先答我咯，但我就覺得好得意啊！我知佢聽得明嘅，但係佢忍住扮聽唔明咁樣。唔知你記唔記得咧？大約咧差唔多1年前嘅，你同我哋做過一次訪問，你嗰陣又係講話你成日同隻狗講嘢咯，都仲係佢啊！而家1年後嘅答案仲係佢啊！係啊，
普通話係因為普通話簡單啲咯，因為我暫時好老實講，我未 handle 到廣東話嘅填詞，因為佢有多好多 rules 啊，又或者即係更加仔細啲去執着嘅位，即係可能係嗰啲聲調啊，又或者嗰個音究竟啱唔啱啊。咁但係可能廣東話對我嚟講暫時都仲係一個挑戰咯。咁但係普通話就係因為佢嘅聲調得4聲，咁就係易去 handle 啲嘅。咁我去寫呢隻歌嘅時候，我係拖咗好耐，我最後先交咗即係呢一份詞出嚟，因為我一直都諗唔到究竟要寫啲咩故仔，因為我一片空白啊，即係無論係我定係我身邊嘅人咁都好啦，即係好似冇嗰種可以寫成故仔嘅嗰種感覺，諗咗好耐，終於係真係 deadline 前2個鐘咁嘛，我交咗份詞咯。因為我哋本身係我哋去拍 I Tried 嘅 MV， 咁跟住 A&R 就講就話你落機都交唔到嘅話咧，我哋就揾其他人寫啦。但係我上機嗰刻我都冇，咁跟住我哋就喺嗰程機嗰度真係寫咗咯。好好嘅就係因為我哋當時就有2-3個同事咁樣，咁我就問佢哋就你覺得你哋即係最覺得深刻嘅愛情嘅感受係咩啊咁樣，咁佢都好好咁樣同我傾咗好多啦。因為我哋今次呢隻 EP 嘅一個附屬嘅主題係郵票，咁可能郵票有個特質，又或者明信片有個特質，就係你寄咗出去之後你就冇咗啦，即係就唔屬於你噶啦，反而係屬於對方咯。即係會唔會可以由呢個 idea 去出發呢？咁樣咁好似就有少少似係飛機上面湊拼拼，即係揾下，即係拎翻啲好零碎嘅感覺，又或者啲畫面，然之後好似反而咁樣可以建構到一個實質啲嘅故事咯。咁佢同你講話，哇2個鐘之後就交俾其他人寫，其實你嗰下都係好想爭取呢個機會，我都係想自己寫咁樣嘅。係啊，即係我嗰下我真係覺得我一定要交到，我唔理係咪塞啲字入去，我都要交到，即係我一定要交咗先，因為我覺得呢一次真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因為可能本身廣東話即係對我嚟講又係有挑戰啦，但係咁啱有首國語歌，梗係要試下啦。我諗徐浩可能執我嘅嘢都係 technical 嘅東西會多啲咯，咁但係可能感情上佢俾一個方向我，就係即係究竟佢要我諗就話究竟呢一個主人翁係 sad 嘅，係 fragile 嘅，定係有力量嘅？即係你究竟係想走定唔想走？呢一個最後的一封信，你係想點樣俾佢咯？係當面俾佢啊，定係你寄俾佢？定係你係一個點樣嘅角色？咁佢可能叫我諗多啲呢啲，咁最後都係好似係一個比較即係想死心，但係又好灰嘅嗰個狀態，嗰個階段嘅一個感受咯。即係反而就唔係就話過咗好耐我再記，但係真係可能我都有少少想挽回。即係雖然就話我喺份詞入邊我講就唔得啦，但係其實我 deep down 我都係想嘅嗰一種掙扎。嗰陣就覺得佢嘅趣事係我喺度幫佢睇 AI 嘅白字啦，雖然我覺得 OK 嘅，我唔係覺得好得意，我都唔係覺得好好笑。因為對於我嚟講係好 normal 嘅一件事啦，咁但係可能我睇到佢嘅八字有一個位，我覺得好得意，令我意想不到，而又同嗰日 MV 好咁啱去撞埋嘅，就係佢話其實佢都適合嗰種好突破性嘅一啲表演，又或者一啲presentation 咯，即係例如話就話科技啊同埋vintage 咁樣撈埋嘅嗰種火花，咁啱咧，我哋拍 MV 嘅嗰一日咧，其實有一幕咧係佢瞓喺一張好vintage 嘅床上面，咁然之後就用嗰啲 project 咗我一個影子上去佢張床，咁呢個咪就係 AI 講嘅嗰樣嘢咯。咁我就覺得，開頭以為嗰個影係後製嘅，原來係咁樣 project 係啊，現場就有噶啦，所以係我覺得好犀利，我唔知係可以咁樣做到。而且係你好似係瞓着嗰啲咁嘅姿勢嚟嘅喎。佢係首先拍咗我先嘅，咁跟住就拎咗我個影，定係框咗我出嚟，咁跟住再 project 落去張床度咯。意義上可能係上一隻 Premiere 係更加似係一隻好 intimate 嘅日記啦，
咁但係呢一隻就有啲似係我嘅成長集遊記咁樣。可能上一隻有好多諗法都係，因為我咩都唔識啊嘛，上年咁就好多都係 A&R 去俾一啲 ideas 俾我，佢問我究竟係想點，咁好多都係不如試下先啦咁樣咯。嗰下係未知自己中唔中意嘅，咁但係可能整呢一隻 Blossoming 嗰陣時，就係我有好多都係已經有咗個諗法，先再同佢哋講就我想試咁啊，我想試咁樣，會唔會可以試下整 I tried 啊？即係 I tried 嘅嗰個編曲會唔會可以複雜啲啊？即係好似有多啲 strings 啊、大提琴啊，咁呢啲係我之前唔會咁樣去提出噶嘛。咁所以呢隻 EP 其實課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實驗性質嘅一隻 EP 啦。咁同埋都係好記錄原來呢一年都俾我發掘到，原來我都可以有多啲諗法咯。即係我本身唔知自己係咁嘅人，但係透過呢隻碟或者呢幾隻歌，知道原來我有諗法噶喎，咁樣咯。